Nếu có mà lấy đồ cũng có hại nhé. Chàng. Ủa này là bộ hoa. Với bên ngoài cái. Yeah, rather than give my phone, it's down there, the back. Behind the game. Thôi係咪廿八個人？報咗係啊。陣間場，好到啦，何生，我有一刻喺度諗先。
啊。
Come on.喺左邊左邊。大心啲啊！你咪係咪啊？中去。
仲有2分鐘。完一節啊！一節啦！一節啦！3分鐘嚟㗎啦，2分鐘啦。呢兩冇㗎。可以啊。跑下先咯。未踢嗰啲出去啦喂，未踢嗰啲出去啦。
踢啊，未踢出，黃衫爭1、2、3、4、5、你個位唔得。得6個啊，黃衫。係啊，你個位唔得。阿 Andy hold 住個精神啊！哇，好好睇啊！好啊！啱啊！哇，啱啊！有冇黃衫啊？你係踢黃衫、紅衫就係。你啊？弄翻嚟啦！夠啦，夠啦，夠啦。開波！開波！我計20分鐘啊。加油！會啊。開咗！有翻近啲啊，黃生。我哋3個鐘頭係邊3個啊 Andy 咯。？Andy 同邊3個啊？呀。Nathan。仲有一個。Man City 阿 Jo 啊 ？Man City 嗰個。OK 啊，3個。又動啊，超動啊！呢事越企越真係超動。拉開啲，拉開啲。贏波。啲風咧吹埋嚟咧，係啊，好陰凍。喂，南亞仔今年2日越聽都係讀緊咩啊嘛？嚇？係咯。我有時翻學車個女都見你老婆車嗰陣。係啊，有啲會車啦，4啊，4、5啊都會車嘅。富咸有冇消息啊？唉，球隊收咗，係。學校唔收。點解啊？因為佢 attendance 太差。唔係啊。跟住其實唔係，因為佢其實好多請假係去咗美國。哦。跟住佢而家要醫生證明咯。有 send 曬俾佢啦，跟住 send 咗 cap 咗個，其實好多係 arrive 即係有請假嘅。係。咁咧 cap 咗圖俾佢睇，佢話唔得，要學校嘅 official 嘅 document。係啊。咁啊要學校寫。要學校再寫咯。咪睇學校肯寫喎，係咯你知面咋？要學校再寫啦。唔好放棄啊！影咗兩佢啊！好啊，唔知啊真係。哥咧同埋佢個 friend 啦，好勁啊！冇俾哥咧踢傷啊！放落去。
冇啊，翻 Poly Town 咯。哦，嘥咗咯。我都冇辦法。學校寫信應該都成數高嘅，有咁識。係啊，其實嘥氣啦，俾晒醫生紙 cap 晒嗰個 app，學校個 app cap 圖佢話唔得。佢要 official letter。係啊。我睇我話我咁寫嗰度係咯，掠佢咯！你話我哋香港人咁樣過嚟啊，好難得入到學校。冇啊，掠佢咯！一作封信同情。其實冇啊，都其實係個教練係咁幫㗎啦，已經。個教練都算係咁。係咯。個教練係想收佢。係咯。學校玩嘢你都冇辦法咋。咁樣都有嘅。佢最衰係要同學校一齊，出面全部都唔係啊嘛，出面都係自己搞，自己揾教師過嚟教書嘅啫嘛。你明知呢班中意踢波嘅都唔讀書㗎啦，真心係啊，得書嘅都唔得書嘅都唔去踢波啊！唔踢波啦，呢條咁嘅路又唔知行到點。係啊。Yes, Bruno。上嚟。你下個禮拜日嘛係咪啊？踢南24號啊嘛。21係啊，下個禮拜日。禮拜六係禮拜六。放落去！靚波，左腳。幾時踢拉啊？冇爹拉嘅其實，冇踢拉嘅。冇啊。唔知其實而家學校肯收佢就 O K 嘅。而家學校會晾住咗唔收啦。咁係咪新學年開始啊？係啊。即係而家仲有幾個月搞嘅，3個月。暑假前學校收到信。冇啊！你其實我估都係呢1-2個月，4月前咯。希望下個禮拜學校出到信。係咯。嘥咗機會。因為佢哋其實月頭有比賽，有春有比賽啊嘛，嗰個 program 已經開始清㗎啦。哦。埋晒班㗎。未埋晒嘅，總之收咗啲就去咯。不過去 Poly Town 又係逢槍壁都係有練習咯。Poly Town 有個 Docking 以前一齊踢，波又係收咗，走咗過去。不過嗰個球王唔交波，嗰個喺嗰度我唔中意，嗰個踢 Docking 嘅時候已經唔中意。太勁啦佢，太上腳，個人。係啊。
佢成日覺得佢係最好波嘅，不過唔係嘅，個教練都見佢係好黐腳，跟住 training 咧都係淨係俾佢打唔俾佢佢做到嘢嘅唔俾佢做組織，佢都 OK 嘅。鬼嚟講，佢都係咯，又大隻又好波，係 OK 穩啲。不過打中場嗰啲，你係預咗個波去到佢嗰度就唔會有人交喎。最遠最遠最遠！OK，hold 住，hold 住。阿佳 ready 啊？位到。哎呀，未回波喎，死仔！你死仔，件事唔係咁啊！好差今日，超差，超差。唔係，佢平時唔係咁用，佢好頹啊！今日你睇佢個樣都知道。好狀態。同埋個身咧熱唔到㗎，跑極都係凍㗎。有啲時有啊。哇！睇大係冇晒啦已經，好後啊！後防近到斷咗中間已經，翻唔到，黐唔翻埋，翻唔到波。位到，阿 Wee，走啊 Wee。晒你咧，見到。Good keeper。Power。12碼點。食先。
褪後兩步，褪後兩步。尾柱。見到有啊，嚟啊！散啲，嚟啊！個波嚟㗎，係啊，扮跌。而家呢隊紅衫好勁，係啊，係啊，而家呢隊紅衫好勁，又後生又快，兩個 Ryan，全部都快。後邊有人幫啊，後邊有人幫啊。喺左手。逼就一齊逼啊！後邊有隻誒。陰陰地嗰啲雪櫃嗰啲，好似雪櫃一樣氣啊嘛。我唔會喐啦已經。冇咁快，慢兩步。仲有幾耐？3分鐘。收工啦。3分鐘。推多兩步，推多兩步。我俾冇人入餅，係咯，點解啊？你嗌完已經。幾個都係。琴晚佢冇隻啊！琴晚佢冇隻硬啊！我睇佢隻腳嘅速度都知道。佢話平時佢蝕晒㗎。佢蝕晒啊！今日唔得。你見佢隻長褲就知啊。太凍，水未戴口罩。係咯。我話做乜嘢？做乜嘢？我哋嘅 Terry 元朗師傅嚟㗎，咁搞㗎。Terry，我哋嘅 Terry 㗎，元朗師傅嚟嘅，打師傅係啊，搞㗎。佢一個 pack 瞓埋嚟，腰都斷。推多兩步，推多兩步，推多兩步。
阿 Rick 轉唔轉到啊？Jaden 等緊啊！Jaden 等緊啊！射啦！使唔使鬥波啊？要夾下佢哋。要啊。係咯，有冇參與啲13鬥波？都要夾比賽啊！好似下禮拜21號咯。幾多人啊？而家12、11、11。阿 Jo Chan 報嘅12咯。喺度。好遠㗎，唔知邊度。我見到個地址唔喺呢度，就知道遠。唔係好遠啊，9個字度。而家唔知排第幾啊？我哋排第4啊。跌曬啦。第4定第3定第4啊？第4好似。試下佢啦，叻仔。試下對住咩？最後一個攻勢。喂，追到佢啊！追到喎，冇人追到佢啊！而家係。哇 ！Good keeper，Good keeper，哇勁啊！又放到又射到。阿佳啊！有啲拍法。好勁啊！吳生其實真係1、2、3、4、5個，加埋阿 J 喺前面6個，冇得輸。我哋一隊中指喎。係啊，紅衫冇得輸。練下波啦。紅衫人做㗎，不不唔係啱啱同啲你都要同啲勁嘅啲啱啊！我哋就係想砌到條紅衫好勁，咁啊打黃衫，咁啊出去有得練啊！但係紅衫嗰啲就，我哋啲紅衫都好勁，其實真係好過紅衫真係。靚晒，12碼啲，我明啲頂2個都有啊！靚啲啊！係啊，2個都有。攞唔住。係啊，2個都有，2點都有晒人喎。攞完。夠鐘啊！我諗住死頭先嗌佢，快攻波。攤濕。都未跑啊！佢未起步。冇佢，你都未起步啊！呢一成日過唔晒，我見到佢過唔晒頭一陣。飲啖水繼續啊！你咁摸冇人喺度打，即係俾你見到身。一拉前後尾就上咗，幾好射啊！呢波。到人啊！你哋。有人嚟2、4、6、8、10。有一個嘞喎。
你細一個嚟聽？咩嘛？喂，轉黃衫咯，依係。我唞，佢有啲未唞㗎，佢有啲未唞㗎。轉黃衫咯。家人唞咗未啊？1 2 3 4 5 6 7 8 9。我呢個黃色嘅。10。夠啦。1 2 3 4 加個黃色啊！加個黃啊！加個黃啊！紅色都揸一個。紅色我有。紅色揸一個出去啦。1 2 3 4 5 6 7 8 9 10。係，唔係啊，紅都揸一個啊。紅都揸一個啊。Bruno, you just came out. Yeah.我哋踢出嘅啊，七八。而家嗰就七八嗰度咧，就好大。主場喺度。即係你一換咧，閣下你一換咧，有幾個啲腳咧，明白。呢啲方咧，你諗下走咁高，走咁高右其實咧，我做一腳做一鋪，佢咁斬得，你諗下咁斬得都唔斬。腳佢都唔斬，一撞嗰箍你自己有炒啦，你都等我跟後邊跌下咪咁咪，你好慘喎！幾個空勢一跌埋一拉有個空勢啦，你一跌埋一中截一中一出後邊嗰自己空勢啦，就頭先佢啲係右閘就上到嗰個位，佢話唔到，我哋炒埋佢，一腳炒埋一到一定到啊！幫佢拉曬中間拉曬出嚟。你只要肯抽就得㗎，你都縮腳咁你冇得踢可以。即係好似係咩啲啊？佢即係你唔踢，咁但係又佢即係有股嘢啊嘛，即係你一乜踢得到解得到，你唔使理佢，起碼都好差啊嘛。你睇埋佢聲都冇嗰啲，真係好冇辦法。有啲嘢真係第一時。係啊，即係咁樣，你一次呢個係阿邊個阿啲嘅聲，但係咧佢呢個啊，佢硬係同啲我哋即係佢就即係做兩個，即係做。話佢比較要科。係啊，俾呢個唔係咁咪學都冇啊，呢啲幾好啊。都話你逼佢就要逼人，即係要人逼佢啊嘛。即係我都話拉啊、噏啊，你就要踢呢啲波啊嘛。你比賽根本就唔會呢個 friend 嘅。即係佢啫嘛，係啊，呢啲話最好嘅 friend 就係最好啲啲人都硬啲對住，等佢對嗰啲都出邊嗰啲人，出邊都唔會咁樣放你啦。做多個位嘅你嘅站唔係手波都係要傾，你諗下3個打，阿 T 阿 T 加阿啲技術加埋阿邊個，3隻我哋3隻都打4、5隻，你諗下啫，即係你認真少少。街坊聯係咪已經開4幅中咗冇啦，啲都冇問都唔覆啊！冇啦。又唔係咯，又唔踢。我哋問過幾次啦喺個 group 嗰度，叫佢哋最終完咗啊！如果唔踢就完咗啊，完又唔出聲，又唔問又唔答，咁你冇辦法。呢啲好短期踢咪算咯，話冇人參加完，咁大家咪完咗件事。
不過佢哋都好慘，佢哋自己玩到自己死晒入去。而家好少人去聽啦，街坊都佢哋要收錢，已經所有嘢都係向錢看，你就冇啦。又要俾會費，跟住踢街坊又要俾窩租，俾幾浸錢，即係啲人就開始唔當時真係記得你嗰陣咯，有時好搞笑嘅，即係好似梁振英嗰啲咧，又好正，即係譬如啲人頭啦，咁我話你哋成40幾人一平均二四都係廿，即係30係啊30啦。我話點解你哋踢嗰啲波開頭咧？咁我諗應該幾個嘅喎，有啲甩咗啦，耐啲都死得。我話點解其實40人，一人8、3磅飯喎，100幾蚊嘅波啊，有咩問題？即係話唔好嘥錢啦，今日就哦，咁但係你啲波就唔靚嘅。我話你啲，因為波係大家踢嘛，波係自己着。係啊，咁你同個波一樣啫嘛，咁踢咗啦，跟住咧就埋啦，咁冇搞，即係總之咧啲心態你係知道係好明顯係，即係其實我都話你喺香港踢波，你踢星期一隊波，你起碼一定係攞一張 Adidas 半價券，你一季買3個或者半季買3個㗎啦，係咪先？都唔係出聲，即係你預咗。即係可能叫人點踢波啦，嗰時咧仲慘過咧埃及大咁嘛，貴又話越貴，咩我一踢波就㗎啦。你踢波一個人踢唔到啊，係咪先？唔係，你最緊要係要真係有人去搞，最大問題係冇人搞。我哋係啊，都仲有3、4場，我哋踢得好少嘅呢場，踢咗2次定3次，2次喎，冇3次。呢啲啦，好多人唔係一望就交㗎喎，真係。係啊。睇下，慢啲係啦。後邊有。有邊個後生嘅翻嚟？Andy 咯，同 Marco 個今年啱。冇乜後生，年差仔啫，不過佢都就算踢都係夾。真係啦，其實我都覺得你即係你30，你救人嘅話都夠做，即係你自己求你自己有啲譬如有啲30啊、40啊，多人喺度，我成日都覺得有唔係我哋唔多人啊就係啊，即係我哋最大嘅問題，我哋就係唔多人嘛。我哋而家今日嚟齊啊嘛，係咁多㗎。係啊，我差唔多。係啊，齊腳㗎啦。街坊係咁多㗎啦，真係唔同其他啲多好多啦。唉，我哋喺度都差唔多。Watford 多人㗎，但 Watford 咧都係年輕踢波咧，但係好嘅佢哋係。起碼有幾個咧串一串咧就夠。
黐凍啊都冇凍啊，我都覺得。天真係好凍。佢最慘唔係一路凍開嗰個凍，係突然間18、9咧一跌翻落去就真係好凍。係啊，晏晝明明都有15度。係啊，你呢啲已經真係好遠，即係頭遮住條線啊，加埋就咁係逼住你就好滯啊！你一識逼住條線，你唔好，即係你唔係歲唔歲數，你一識將條線等你上唔到咧就好爭好遠。係啊，等你交唔到就已經好正。冇啊，因為你慘啊！佢啲人踢中嘅都冇人幫佢，你就即係自己去搭機嗰啲都唔係生咗。係啊，機佢都唔識，咁個機佢唔識，佢一走翻呢邊佢都唔識，即係佢頭先話咩阿燕佢話我唔識，機都唔識，冇聽人講，即係你啲人講，所以冇辦法。兩波。咦？有冇計時啊？我想問。係啊，啱對啊，多停，埋 body time。而家搞緊出年輸咯。佢都係做佢足球嗰啲。
就搞唔係啊，諗住睇下放上去放唔放到。佢 Poly 攤收咗佢做葡十樂，即係真係足球。咁啊，即係總之佢哋自己搞咗足球。富咸其實收咗佢嘅，富咸嗰個葡十樂。唉，學校唔收嘛。佢富咸好衰，富咸佢球會同埋學校分開嘅。咁球會收咗都要學校收，死人學校話佢而家其實邊有成績睇啊？佢真係話佢 attendance 好，因為佢今年9月嗰陣時，九月去到12月咧，有好多係去咗，唔係睇 physio 水走，咁嗰啲全部都係當你 absent 化，咁啊變咗 attendance。係啊，跟住因為佢嗰間學校睇唔到嗰啲係佢係 overall 嘅 attendance absent，咁就覺得unavoidable。咁跟住其實我哋 send 咗佢，其實全部都係有選擇。咁其實係 OK，佢97%，即係計翻嗰啲係佢有2日咧衰仔遲咗班又冇去報到人哋當佢unavoidable。咁你都係2日啫嘛，其實都係1點幾個 percent 啫嘛。跟住死人 cap 曬圖你啊，跟住其實球會個教練咧就 OK 嘅，就叫我哋 send 俾學校睇。跟住其實足球嗰邊係啊，其實足球嗰邊球會教練其實已經有好幫佢㗎啦，幫佢跟學校嗰度。死人學校今日又話要一定要佢而家學校嘅official 嘅 document， 即係一定要學校嘅通訊去證。我哋 cap 嗰啲佢都搞啫，你又得。係唔知佢咁，我覺得佢咁刁難，其實佢可能佢就係唔想收佢間學校。睇下你有冇成時間睇咯。冇啊，算都冇辦法嘅，冇就翻 Poly 攤咯。咁梗係啦，要行啲啦係嘛？要行今年就會就唔知行。佢富咸今年咪一個鋪十路簽咗 U18咯。係咯。U18真係差特別。係咯。應該係大幾。咁梗係啦。咁真係最想就係富咸啲啦。即係啲人又我知啊，係啊，就我記得佢之後個 website 又有foundation嗰邊啊，啲香港人。唉，都冇用啦，其實foundation幾個教練推薦佢，所以鋪十六嗰個教練就簽咗佢。因為其實佢星期3有踢緊富咸foundation。咁都冇辦法，即係其實球會嗰邊係完全冇問題，球會係好想收佢嘅，但係問題學校收你，就冇辦法。可以答佢。係啊。Poly攤都得嘅，Poly攤今年都有個簽咗，直頭簽咗 first team，不過好難啊，真係好難。已經有。唔係你even你入咗富咸唔簽，但係因為你個球會問題，你叫去第2間細啲唔掂，一定即係有大嘅。本來車路士都收佢嘅，日日變身係啊。車路士，不過車路士係花田搞，我唔中意佢。我都唔想追車路士，我覺得唔係因為咧，佢好穩仔，係啊，我個仔咧咪即係超熟啊嘛，佢咪其實有 connection 車路士，咁其實嗰間超熟係有人拍嘅名啊，我哋有 connection，就係啦，但係我覺得好商業咁樣，即係其實幾個夾埋喺度，係啊，就攞個名嚟喺度佢 Chelsea 咪係
係報十年係真係同只係俾個名人哋出面搞，即係純粹賣個車路士個名俾你搞，係好犀利。好鬼嗰啲即係有啲咁嘅，即係啲咁即係學院啫嘛，係啊，啲教練You better than me. 我俾你先，街走啊！係啊，上到。
有冇啊？
喂，入啦！
中间，你中间上。有冇人要波？收到兩個。
有冇人換啊？換埋出去踢埋啊！埋踢埋啊！係佢做得好啱嘅，做得靚。不過我明，我個位置其實都好難去做。冇啦，而家完咗啦，只係跟我係咯，知啊，踢埋。你要出前試一試啦，試一試。優先㗎嘛，都講住本地啊，再嗌出面嗰啲人出嚟啊。佢哋唔識㗎，你唔識。出。做先啦。唔好理。睇到你啊！睇到你啊！係啊，有個 Nike 啊，邊個叫我？Nike 幾新哇！我出去先啦。我得咁多個喎，1、2、3、4、6。去邊打多個？係咯。去邊打多個？快！最後15蚊，最後15蚊。最後15。開住先啦，大家睇下。我係幫你嗰邊。踢唔踢男嘅？踢生我。唔係啊，即係下個禮拜啊。係啊。攞咩啊？冇俾。唔加個。啊，啱啊，叫佢出埋。我之前個波打咗年幾2年冇踢，跟住禮拜2就俾你踢，跟住一踢就甩。全部。你踢啊？你踢埋啊！15分鐘踢打。我去親都同你哋踢㗎啦。我之前個女落去樓下。叫佢拉二張。幾大啊？4啦。感冒㗎啦。8至9歲就睬我咯。冇嘢做，而家又驚啦。對嗰個。輸咗一爛啊！開始佢簡直開始搏，可以放手唔。搞掂。張達華。
我哋同四個嘅。
譬如我哋頭先知道啲所有冇氣啊？中間呢個咧，頭先呢個呢度咧，其實安全嘅。一有呢個喺呢度咧，我哋收到咧，我哋就係揾啊呢一個，咁點解佢通常嗰位咧冇咗係？係啊，你我哋知道冇個六頭先喺呢度，就啱啱排到位，佢就係呢個打嘅。我哋測試過兩場，佢打中間嗰個位咧，100%殺晒所有人，佢一叫佢打住一格，乜嘢啊？即刻錯晒佢哋。咩啊？唔係佢唔好，但係佢呢個位太好。係啦，佢打到我打過100佢。係啊！水大。咗我後邊就。但係林一佢跳啲人打翻落係啊，打翻係頭係啊，就係嗰個佢係我哋個三個位啊，好好啊。如果我哋喺後邊再跟住，俾人一投後咧，輸晒。我哋唔敢上，梗唔敢攻。如果打電單，個問題係我哋嘅意識，係啊，佢就 O K 咯。係啊，係唔知乜嘢好，冇錯。我經驗係啊，我哋唔記得你得點㗎咯，因為你咪俾人開咯。係啊，佢係咁啊，佢係成日噏我都嘢個翻係咁我就我就話呢個光光係啊係啊係啊，呢個都好光，跟住應該用咗用啦，成績唔出係邊有一個就冇錯啦，絕對咁啊冇贏咗，咁都係咁㗎，我搬同馬啫，之後大家睇後邊個，喂今日都係不過。
大，多咗對手，咁就都有時間。我諗開咗都一排咯，開咗啦咩？3年開，裝修緊啦，同你講我咁話。都有一兩個小包嚟嘅。但係人手係一樣。佢哋可能朝頭早有時係我哋都係冇啊，嗰係啊，我哋3次都係差唔多。嗱就係而家呢個情況啦，中間個窿啊，就係中間個窿啊，係啦，拉埋啊。最遠咯。好，即係。